大家好，我係傑特，繼續開箱時間。本來咧，我諗住開Sehansa HDB630，但係留翻我生日先開。生日嗰月咧，我買嘢咧，佢送卡有折頭，咁我哋有折只係平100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呢個 Anker 嘅Soundcore A30，所謂嘅睡眠安眠耳機。我玩安眠耳機其實玩咗一段時間，好耐㗎啦。當年 Bose 出個 Sleep Buds 咧，我都有買，做白老鼠，好貴啊，1600、1700嗰個。而家仲有喎，嗰個係冇藍牙功能，我純粹戴住耳仔塞住播啲白噪音去擋住嘅啫。咁嗰個咧，雖然隔音好，但係一來好貴，二來佢冇藍牙功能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唔抵嘅。咁之後佢都冇再出啦。然後 Anker 出咗第一代啦 A10，咁 A10 咧我哋揾唔翻啦，我都有買嘅。咁我唔知塞咗去邊。咁咧之後 A20 我買咗，我都買咗，就呢個 A20 咧，我其實都算 OK 滿意嘅。但係咧，佢一來就冇主動降噪功能，二來咧我成日佢戴咧成日就成甩啦。戴到夜晚咧瞓下咧佢甩出嚟，即係佢可能比較突啲啦。咁咧就比較少戴，但係都有戴，平均一日我都會戴嘅。好啦，跟住前一排出咗 A30，我就考慮緊買埋，因為 A30 同 A20 其實主要差別就咩？主動降噪。結果都係忍唔住手買咗。嗱，個闊啊，睇先睇個盒先啦。A30 咧個就大少少嘅，咁樣正面都係圓。咁我今次係揀一個淺綠色，呢個 A30 就米白色 A20，都係A 呢個都係嗱招牌嚟嘅，燙殼。呢個係應該係Anker 嘅招牌特色嚟㗎，佢殼係燙嘅，手感好玩嘅。嗱，先講下外觀先啦，咁樣比較下。A30 咧有個特色就係佢有盞燈，嗰個耳機位。咁咧夜晚瞓着咗黑掹掹嘅時候咧，你可以一打開咧揾咗盞燈咧，就可攞你好容易揾到個耳機位置啦，同埋擺翻落去都去對到位。至於外形方面，比較下，嗱 A30 咧就個身係更加薄啲，咁就佢耳機位都係咁咧，佢嗰個耳塞位咧都係橢圓形嘅。至於嗰個 BA 字嘅 logo 咧 ，A30 咧就一個橢圓形 ，A20 咧就一個圓形。最大別咧，我覺得呢個 A20 咧個勾位咧係略為彎啲 ，A30 咧就直啲。我覺得呢個設計咧令我佢跌咗出嚟冇咁容易跌出嚟嘅原因。大細方面 A30 咧嗱，佢仲要扁啲嘅，冇咁頂嘅。相對嚟講 A20 咧，佢稍有少少突出。呢個就佢亦都我諗係呢個係佢改良設計最大，但係即係佢冇做宣傳，但係呢個我覺得係最大，但係點解？因為佢扁咗，所以咧夜晚瞓覺嘅時候側瞓啊，佢冇咁硬，同埋反身瞓嘅時候咧，佢冇咁易跌出嚟。以前我戴 A20 咧最大嘅我俾個最大不滿就係戴住夜晚起身咧一定甩咗出嚟，然後咧我喺床度揾嚟揾去，然後開手機 app 撳嗰個尋找手機，等佢發啲 BB 聲嚟揾翻出嚟。但係 A30 咧。我戴咗成個禮拜，淨係跌過一次啫。左耳，琴晚我戴住一樣好穩，但係就係只要起身，好順手地一除翻出嚟擺落去，淨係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已經值回票價噶啦。至於佢賣點主動降噪，由於佢本身係睡眠耳機，所以佢主動降噪功能咧，同一般我所知耳機嚟即係對響地鐵聲啊、人聲唔同。佢針對夜晚嗰啲嘅低頻噪音，即係話車聲啦、夜晚行嘅人聲啦、冷氣聲喺邊，佢係針對呢啲嘅。當然佢依然係擋唔到高頻嘅噪音，即係人聲啲咧擋唔到嘅。佢唔係耳塞，佢純粹係呢個耳機，即係話有人喺講嘢啊、嗌你嘅時候咧，你聽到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對於冷氣聲啊、夜晚係一開咗窗，夜晚車嗰啲聲音咕嗰聲咧，好敏感嘅話咧，佢完全擋晒。我戴住佢真係完全冇聲。可惜就係我屋企把老爺風扇嗰啲好高頻嘅噪音咧，依然擋唔到。但係隔咗一半都 OK 啦，好過唔擋啦。嗰
功能方面，佢今次加咗個叫做避寒功能，但係由於我一個人我係獨撚，所以就呢個功能我 check 唔到。佢都有翻，佢同20A10一樣，佢係有可以將白噪音功能嘅，即係簡單嗰句啦。陣間佢咧你可以喺個手機嘅 app 裏面輸入你想要白噪音啊、AI 噪音啊、白噪音啊、海浪聲咁樣輸入個耳機度。咁咧夜晚時開住白噪音聽住，就最慳電嘅。亦都係設定咗咩啊？你開住耳機嗰個藍牙功能，聽住啲YouTube 嗰啲Lo-Fi video 嗰啲聲，或者聽住啲 ASMR 嘅神聲，聽住佢瞓覺。當佢感受到，當佢知道佢瞓咗覺嘅時候咧，佢自動切換成為內建白噪音，同埋停咗嗰個主動降噪，最慳電。亦都可以開主動降噪就冇咁慳電。如果你乜都開晒，即係藍牙加主動降噪嘅話咧，最長6個半鐘頭。如果唔開主動降噪，淨藍牙就9個半鐘。如果淨係開內建白噪音嘅話，最長10幾個鐘嘅，相當夠。但係咧，如果唔開主動降噪，其實兩個耳機嘅電係一樣嘅。咁你個耳機咁細，我都唔會期望佢可以有更長嘅電力。6個鐘其實好夠噶啦，最長6個鐘。咁佢咧直接講佢啦，係啦，仲有幾乎唔記得咗。今次送嘅耳塞咧，嗱呢款佢送埋一種咧就叫咩形狀機海綿嘅耳塞。呢種耳塞咧最大嘅問題就係佢係消耗品。你用個 Comfy 嗰隻耳塞嘅話咧，你都知道用半年到咧耳塞就積滿油，你耳屎有油嘅污糟嘢，洗唔到你就掉噶啦。如果你話 Comfy 嗰啲周街買咗，即係例如用 Shure 嗰啲咁樣，周街買咗冇所謂啦，俾錢啫。但係呢隻橢圓嘅耳塞咧，通常得佢自己加嘅啫。咁佢如果你話咗你去買嘅話，就好麻煩，所以我就寧願用翻老土啲，用翻直膠啦。直膠就唔係消耗品，冇咁容易爛嘅。至於聲音，唉，你好直接講句啦，咁細個耳機你都唔會期望好聲噶啦。A20叫做咩啊？有聲出你就收貨噶啦，即係總之叫咩？聽聲收音機聲冇高音冇低音嗰隻。至於 A30好咗一截，相比嚟講，即係以睡眠耳機嚟講算好聲噶啦。低音都係薄，都係冇高音，但係佢中音方面做得幾好嘅。用嚟聽有聲，嚟聽 Lo-Fi Girl 啊，聽一啲睡眠 PM 嗰啲咧，其實唔錯噶啦。即係我至少我覺得喺你瞓覺時候，你唔會要求佢咩高音甜低音準嗰啲咁嘅嘢嘅。總之聽落去 OK 嘅，就算日常使用都唔會太過分。Anker 嘅低價收音機聲你就要預咗嘅。如果你對呢種收音機聲好敏感嘅話咧，唔好買。但係講真，你買 Anker 好唔係嗰句，你都唔係要求佢有好聲噶啦，好老實，老老實實。嗱，抵唔抵買咧？呢個咧我1200蚊，價錢係貴嘅，因為佢多個主動降噪功能。仲有啊，佢嗰個頭先我冇漏咗講嘅，佢嗰個避寒偵測功能咧係利用耳機盒噶。咁佢用耳機盒去 check 避寒聲，然後放出相對嘅降噪功能避咗嘅話咧，佢咧就可以耳機可以做更細，唔使喺耳機度夾硬加新功能，呢樣嘢幾聰明嘅。嗱，值唔值咧？如果你對於夜晚噪音相當敏感，值得，絕對值得。即係如果你對於雜聲啊、嘈聲或者開住窗瞓覺，出現車聲，其實你會好容易干擾到你嘅話咧，值得。但係如果你有 A20嘅話咧，就兩睇。A20其實都唔差嘅。如果你有 A20用嗰時候夜晚冇跌出嚟嘅話咧，繼續用。佢主動降噪佢備用降噪功能其實還好嘅。但係 A30嗰個主動降噪功能咧幾明顯，戴咗之後真係突然間靜晒。你淨為咗個功能買咧，其實我覺得都仲 OK 嘅。即係如果你話改善睡眠，想瞓得更好嘅話咧，得 OK 唔錯呢個。仲有啊，佢有仲有一個睡眠嘅幾個功能，檢測幾個睡眠有幾多分嘅。不過而家我用嘅 Apple Watch 嘅話咧，本身佢已經係自動記錄咗你瞓覺嗰個功能，咁呢樣嘢就叫做冇可有可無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到此為止啦。咁下一次咧，下次應該冇意外嘅話咧，我就會喺日本即場做HDB 630嘅實驗報告。
因為我之前喺大阪咧大阪一間耳機鋪度試過HDB 630，堅係正嘅，雖然貴，但係貴得有道理嗰隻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到此為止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